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返嚟 Fun Playtime 嘅 channel。今日我哋又開箱 Labubu 4.0假嘅，好耐已經想淘返嚟啦，但係一直都冇出貨啊。咁終於揾到盒1:1，佢話係嘅返嚟拍俾大家睇，都好貴啊，呢盒都唔平啊。咁都要拍個真假對比俾大家睇嘅，咁所以都要買呢盒假嘅返嚟。咁今次就係買 A 至 M 啫，就係買一條算啦。攞嚟望下啦，就咁睇都冇咩大分別嘅，亦都係 A 至 M。望佢呢個色好似深色少少啦，不過下一集就會做個對比俾大家睇。今日我哋就係開嚟睇下點樣樣先。後面個底好似唔係咁樣嘅喎，我記得側邊呢個色我都記得，好似紅紅地嘅。開嚟睇下先。哇！呢個冇黐嘅喎，唔黐啦，一條都係14個款，亂晒嘅排得，應該係咁樣抽出嚟噶嘛，而家全部都向晒度，亂晒龍嘅咧，唔整齊嘅排得，咁都係順住佢啦，呢邊開始先，望下先，摸落去都係有立體感嘅，咁樣排啦。哇！呢個曲一樣喎，又係有埋Labubu嘅圖案喺度，開嚟睇下。袋都一樣嘅，藍色，哇咁肉酸嘅，耳仔印到歪晒嘅，又話1:1，睇就知啦。呢個係 D 嚟嘅，呢啲亦都印得好差喎。總之你攞上手就覺得係假嘅。呢個位都係做咗 pop mark， 唔得喎，真係條線咁粗嘅呢條腳板底。撳落去呢，好似硬啲咯。睇埋呢個洗水呢部有曲嘅喎，一陣再掃嚟睇下先。有啲咩乾燥劑同埋有張貼紙咁蒙嘅，呢個印得辣啲。咁綁都唔綁啊，就咁樣。呢個 A 又話耳仔咁短嘅，又係兩邊唔 balance， 隻手一高一低嘅，啲毛鬆嘅。A 線唔 balance， 兩邊一邊長一邊短。睇下啲線頭多到冇剪過嘅，呢度又咁古怪嘅，都係界手嗰啲腳趾，呢邊好啲，呢邊都係界手嘅，耳仔好古怪。卡 A 黃色嘅印度，再嚟就全部都冇綁嘅。醜樣個 F 嚟啊，係啊 F。哇，耳仔幾醜樣，趌晒上去嘅呢度，飛起喎 F。唔得喎，真係差到咁。睇下腳板底嗰個印刷咁大嘅咩？啱啱我就有隻 F 喺度，咁噶嘛。雖然呢個都好醜樣，但係呢個更加醜樣。啲字好明顯呢，印得唔靚嘅，瘦到咁嘅，會真係咁噶嘛？咁啊，詳盡嘅下一集再做俾大家睇。字 F 都係好似唔清晰咁嘅，咁係貼紙嚟嘅，係貼紙嚟嘅。K 啊！K 咁長嘅呢條繩又幾參差，鬥雞眼嘅，你望下鬥雞眼，手又係好肉酸嘅做到。K 啊，睇個嘴嗰條線印得幾唔靚，啲牙齒都係印得唔靚，呢啲位唔齊整啊，都係有曲嘅，條繩太長啦，好明顯啲車線真係唔靚嘅條繩。求其揾個真嘅攞嚟睇下，咁唔係咁樣嘅。冇線頭噶嘛，哇 H 咁肉酸嘅又，啲毛鬆散晒嘅，髮線又係咁樣嘅 ，H 後面咁樣嘅，唔使對比都知係假啦，你睇下幾醜樣，雪白色嘅，哇呢度有嘢吉出嚟嘅，呢度有 H， 呢啲位都做得唔平整嘅，見唔見到啊？跟住個頭。同埋呢度位咁高嘅咩 ？pop mark 嗰個字都唔見埋喎，整到應該係咁噶嘛？見到噶嘛？咪睇下條繩，見到 pop mark 個字啊嘛，差幾遠？因為呢度縮晒上去，綁得咁肉酸，唔得啊！張貼紙帶紫色嘅，都唔係純白，求其啦，全部都唔綁嘅。G 粉紅色 G。嗱，呢個綁到咁低，可以掹翻上啲嘅，呢個位可以喐咁樣唔得噶。個耳仔又係分開晒嘅，好醜樣啊！係界手嗰啲腳趾，
好求其喎，真係做得。想知幾多錢 ？PM 問我，費事喺度講啊。睇下個頭，即係得翻個頭咁樣。G， 記唔記得上次我同大家講過嗰個眼睛呢？張圖個眼睛同實物個眼睛會一樣噶嘛？呢個都唔係，呢個係喺上面，佢都唔喺上面。我睇下啲眼睛係咪呢？呢個鬥雞都係唔同嘅。嗱，呢個望同一個方向啦。張相唔係同一個方向噶嘛，一個上一個中間，唔完美嘅。I 短得滯啊，耳仔，點解可以一啲長一啲短，一啲高一啲低咁樣？喂，你咁樣點樣出口啊？I 蓬鬆嘅啲毛毛，9隻牙啱啊！應該而家唔會再揾到10隻牙齒嘅嗱寶寶啊嘛，個個都知係9隻牙噶啦，又係記唔到 pop mark 嗰個字就喺呢度掹出嚟啊，都唔對色嘅，醜啊！呢個咩 B 好似呢隻就算好少少啦，做得似翻少少啦，但係都係歪頭嘅，不過正品都係歪頭腳，呢度又係冇咗。好蒙查查啊！呢啲字位做得個面色有啲唔同嘅，呢個啡少少 B， 問好啊！哇，幾差，成個髮線現晒出嚟啊！手去咗邊隻手？縮埋咗嗰隻手，教都教唔到啊！喂，好似冇一隻手咁樣，跛咗。問好啲肉酸，後面扯得歪頭跛手。點會咁噶？呢度呢，一堆嘢咁啊，又係，唔想理。問好 M 啊，又係鬥雞眼呢個 M， 歪頭嘅呢條繩好似唔係咁嘅色嘅，我記得 M 啊，睇下幾精靈，真嗰隻，睇下呢個架，條繩嗰個色都唔同，同埋呢個有得睇就見到啦個 M。手喺邊啊？手呢度，胭脂咁高嘅咧？假個版本呢，面色係深色少少嘅，真嗰啲呢係偏白。貼紙話變咗粉紅色嘅，紫色嚟噶嘛？唔得，啲毛好蓬鬆啊！L 喎，呢個耳仔，一睇耳仔出事嘅，望下面嘅。不過呢個毛毛好滑，摸落好滑呢個。但係你睇下啲車線。現晒出嚟啊！突晒啲車線出嚟啊！牙齒真係好肉酸啊，做咗粒粒突突，見唔見到啊？唔平整㗎，嗱呢個凹咗落去，喺邊個 L 個字？見到條繩咁嘅色嘅咩？pop mark喺呢度㗎嘛？望邊度啊？你望下面喎，睇下張相係咪？張相真係望下面喎，佢又對到喎，但係唔靚都似得 L。哇！呢個 C 啊，好似淋完雨咁啊！你濕水雞咁，耳仔好醜啊，短得滯耳仔，啡色眼睛，有肚腩嘅，話絲嘅肉酸，一堆嘢咁啊！側邊係寒背咁啊！你呢個唇線就好啲啦，呢條嘴唇嗰條線就好啲啦。頭先係粒粒突突唔平整，都唔同顏色嘅 C J。都係耳仔出事，橙好似暗咗啲啲咯，咁肥嘅個身，覺唔覺啊？個身好似肥咗好多咁樣。後面個 J 字又係一撇嘅蒙查查嘅，唔得。先橙都記得 J 嘅，一貼紙 J， 係咪肥啲啊？個個都係咁肥，係咯，佢特別肥啲嘅喎身。最後一盒，咦？喂，咁樣呢度又係高低耳仔㗎，呢度車出咗啦，應該車翻入少少啦呢個位。新呢個紫色就似啦，後面個 E 字都係唔得，車線唔得，都係 E 字。呢個又係線頭啦，後面前面高低耳，眼睛少少鬥雞 E。眼睛望嗰邊嘅喎，呢個係望前面嘅，呢個又做得唔啱啦，冇跟住做。好，開完，
咁咧而家梗係試下掃曲啦，盒出邊呢個一定冇問題噶啦。之前有睇我啲片嘅觀眾都知道啦，呢個曲係可以真噶嘛，可以買翻嚟嘅，記唔記得啊？咁我哋又試下刮下佢咯。Jump scan， 去到呢個網站啦 ，popmark.com， 撳翻呢度8613，認證冇問題嘅，中文版8613認證，第二次查詢冇問題嘅，呢個曲係絕對，因為真噶嘛呢個曲。咁啊而家好啦，睇翻佢個新嗰個曲點啦。佢話可以認證到我身上嗰個曲，咁我哋而家就睇埋係咪真係得啦 ？Scan 啦，開翻個燈，等等認證 ，Verify， 仲要整埋呢個添。佢話佢太多人 scan 過呢個曲。9月29號已經 scan 過，但係今日已經10月9號咯。中文版認證，第三次查詢，網站冇問題嘅 popmark.com。咁啊試多一個嚟睇下啦，醜樣嘅 M 冇反應嘅，咁清楚噶啦噃，都掃唔到。有啦。都係去返 popmark.com 呢個網站認證查詢，做咩輕機？有阻滯喎呢個，再試多次，都係呢個 M， 有啦。中文。第四次查詢，都係啊，因為頭先我試過嚟。咁我哋去返 WeChat 嗰度睇下啦。WeChat 嗰度是但有 scan 個 I 嚟睇下。呢個好嘈啊 ，scan 唔到。邊度咧？哇，咁耐嘅 WeChat。有啦。防偽碼查詢 ，Verify。嗱，第一次啦呢個 first time， 網站冇問題嘅 popmark.com 中文版。第二次查詢，係啊，我買嗰時佢都話兩個曲都可以 scan 到，結果真係，咁啊大鑊啦，假嘅都可以認證到啦而家。咁所以大家都要睇翻啲手工做得差唔差，呢啲好明顯真係一眼假。等我仲花咁多錢買呢個添，其實加少啲錢可以買套真嘅添啊。不過唔緊要啦，就係拍俾大家睇呢個真假對比。咁如果要知道再詳細嘅真假對比呢，就留意我下一條片啦。咁我都要做下功課，我都要認真望下佢哋有咩分別，跟住再拍俾大家睇 Labubu 嘅 4.0 真假對比啦。咁冇睇1、2、3代嗰啲就可以睇翻啦。咁嚟緊就係第4代啦，唔會漏咗第4代嘅真假對比嘅。係咪好驚訝呢？大家假嘅都可以掃到曲，不過可能有啲人都會知嘅。上次就係呢度可以掃到啦，今次連身上個公仔都掃到啦。我諗1、2、3代都會做到呢個技術嘅，所以大家買啊收嗰陣時咧，記得睇清楚咯，睇清楚去 detail 嘢咯，唔好就係信嗰個曲就算。今日開箱咧就嚟到呢度啦，假嘅呢個。如果中意條片，記得俾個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 記得訂閱啊！你哋唔好睇完唔訂閱啦。我平時有好多 short 會出嘅，都係開箱片或者有其他生活片段咯。咁我哋嚟緊 Labubu 4.0 真假對比再見啦，下次見。攞最醜樣嗰啲先，下次見，拜拜。